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。嗱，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解下咧有耳石移位啦，或者有耳水不平衡啦，咁我哋咧屋企可以做嘅復康運動嘅。嗱，咁好多時啦，啲病人咧會同我哋講話啊，行路嗰陣時暈暈地啦，當人多車多嘅時候咧，喺條街度都覺得個人咧暈暈地咁樣。咁好多時咧個問題咧就係眼球咧個集中性咧我哋唔夠強嘅 ，OK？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俾個運動咧，我哋叫 VOR times1，就係眼球穩定性嘅運動。就係有耳石移位之後咧，或者平時有耳水不平衡嘅病人咧，咁都好適合做嘅。咁我哋今日咧會先講呢個運動啦，同時間會講埋呢個運動咧，我哋之後點樣可以一步一步咁樣 progress 落去，即係將個難度咧不斷提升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開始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會揾個交叉咧喺度啦，咁啊鏡頭自己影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病人咧企個交叉前面少少，可以褪前啲咁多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等個病人咧合埋腳做會比較理想，可以影一影隻腳啊，合埋腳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然後咧眼球望住個交叉，咁跟住咧睇我，假設我做個示範啦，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，但係咧個眼球望晒個交叉，鏡頭可以過嚟呢邊影啊，過嚟呢邊影，好，開始望左望右望左，咁咧而家病人你見到咧中間我哋卡住咗啦，我哋希望做到係左右左右 ，OK， 好，可以影一影，係啦，望住個交叉，係啦，得唔得？繼續做快少少。係啦，咁你見到要望實，係啦，再快少少，好停，好啦，咁而家咧佢基本上咧就做到，咁但係咧我哋目標咧，我哋有幾個難度要做嘅，我哋下一個層次咧，我哋要 increase speed， 即係話將個速度咧加快，咁啊速度加快咧，我哋等個病人睇我做一次啦，望左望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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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咁啊鏡頭可以影啦，好，準備3、2、1，開始增加速度，冇錯，增加速度嘅時候眼球都要望住呢度，繼續。係 keep 住，係啦。咁我哋做幾耐咧？做30秒，得唔得？繼續保持住 ，OK。好啦，咁我哋假設呢30秒過咗，咁然後病人都做得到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我哋下一樣嘢，我哋要 base of support， 即係話我哋第二個難度要希望將個我哋講緊個腳咧，原本係合埋腳企係咪？今次我哋希望隻腳前後腳企，好，請前後腳企，前後腳係腳踭掂腳尖，再擺過啲。good，OK， 直線得啦，直線 ，OK， 好，可以影一影隻腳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等個病人咧喺呢個前後腳嘅狀態之下，跟住我哋再望左望右望左望右，係啦，保持住平衡，正常有啲難㗎啦。你見到病人開始有少少搖搖地咁樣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盡量個保持好似頭先嘅速度，譬如我哋中特好停啦 ，OK。中等又得，快又得，視乎大家自己可以做嘅難度係點樣。但係譬如你見到我作為一個正常嘅人，前後腳望左望右可以，望左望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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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唔會跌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希望咧俾大家慢慢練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第三個難度咧，我哋叫 change of surface， 得唔得？即係話咧，我哋原本係企平地啦，我哋會俾塊軟墊病人，你先企上去兩隻腳。然後合埋腳一齊，得唔得？咁假設咧，你哋屋企咧冇呢塊軟墊啦，咁我哋可以企瑜伽席，我哋可以企啲 cushion， 企啲枕頭，例如呢啲。總之地下唔要硬嘅，譬如啲腍腍地嘅，得唔得 ？OK。好啦，假設病人喺呢個情況上面，咁我哋都係望左望右開始，望左望右望呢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病人搖搖地咯，即係有啲搖啦 ，OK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三個難度，大家咧開始，我哋俾第4個難度咧，就係話喺呢一個位置裏邊，我哋做前後腳啦。好，落翻嚟先。今次等呢塊嘢打直，咁病人咧要幫我前後腳企上去，咁啊扎扎地咧自己就位。冇錯，非常好，鏡頭可以影一影，係啦。OK， 開始望左望右，開始呢個叫第4個難度。好，開始唔得啦，咁我等我示範啦。咁我哋企上去，望住個交叉，病人企呢邊，自己就位，前後腳，望左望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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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得唔得？嗱，我哋唔希望都唔期望咧，病人話我哋第一次做呢啲動作咧都慢慢做到，但係只不過拍呢條影片係俾大家睇到，就係我哋點樣一步將個難度提升上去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第5個難度啦。第5個難度咧就係我哋原本就咁企喺度啦。今次我哋就會拎住張交叉，一路做望左望右嘅時候，一路企喺度踏步嘅，得唔得？俾病人試一次。鏡頭呢邊
好，第5個難度可以遞高少少張紙。好，左右開始。冇錯啦，開始協調緊咧，停一停。原本係企喺度做，我哋慢慢開始踏步，最後係行路嘅。但係你見到呢位病人做踏步嘅時候都有啲困難啦。我相信喺睇緊影片嘅大家咧，都會有少少困難，可以一齊試一試。好，請開始。30秒，望實嘅呢個左右踏，係啦。OK， 嗱，你見有少少困難啦。OK， 我哋唔需要逼佢做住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然後咧呢個我哋叫第5個難度啦。咁我做啦。第6個難度就係 keep 住望住交叉跟住行啦。繼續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咁樣行，得唔得？呢個叫第6個難度。我哋而家做第7個難度嘅。咁第7個難度係點樣做？呢個係另外啦，或者叫第7個運動啦。咁原本咧我哋就望交叉嘅，今次望住支筆。嗱，睇我做一次先，跟住我哋再俾病人做。病人睇我做一次啊。我哋原本咧咪望住我當交叉咁樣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，望住支筆嘅。今次我哋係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，望左望右。即係話我個點咧已經唔係集中喺前邊啦，我點咧係要我頭望左嘅時候，隻手向右。OK， 好，鏡頭呢邊，好，準備開始，係啦。咁咧你見到佢太遠啦，我哋轉嘅時候個眼球都要望到支筆嚟到呢度夠啦。個頭望跟住望第二邊，啱啦，冇錯。但係咧眼球你見佢要望實，係啦，再嚟 ，good，好，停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目標咧就係呢個病人示範得唔係幾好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正常都未必做得到。咁但係我哋目標咧，希望我哋今日有7個運動俾大家。咁我哋咧就希望大家循序漸進咁樣慢慢做上去。你見到我冇受到頭暈影響，我哋正常人嘅話咧，基本上我哋希望係大家係全部運動都做得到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邊留言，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加多嘅影片。